好，三國志戰略版霸王土翼停戰前嘅第三波，係錄影嘅第三波啊，其實唔止打咗三波㗎。咁睇下佢哋嘅防守力已經越嚟越薄弱啦，我哋嘅氣勢仍然係保持到啊，但係個隊數都大家都喺下降之中啊，睇下呢個大家嘅拼勁個鬥志究竟邊好啦。睇下今日究竟可唔可以順利將呢個東關先攞到手先？我預計就應該可以嘅。文友如果繼續保持咧，打多幾波打到夜晚，一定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。好，依家預備第三波又要開波啦！預備壓秒16，我哋係4點正啊，壓秒4點正嘅。咁依家睇啦對面其實駐守53隊，調動咗180幾，即係佢哋大約係補咗30-40隊嘅調動同埋駐守。咁睇大家啦，因為幾次都已經攻到佢哋城㗎啦，基本上係攻城中㗎啦，可以。但係就個隊數冇辦法維持到。所以變咗就仍然係喺度角力之間啊！呢段片都會上 YouTube 嘅，陣間一錄完一停就會上 YouTube 㗎啦。啱啱16爭幾廿秒啦，冇辦法出咗先。大家都仍然係幾拼啊！我都諗唔到佢哋係咁拼嘅，因為呢個關口本身都將會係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呢度個隊數128-22，即係依家其實我哋係一民打緊3民，因為另外嗰兩個民基本上係太少人啦。另外嗰兩個民係冇乜點嚟，但係佢哋呢邊直情係有一個南民要開咗個3軍添。因為我哋係主要係我哋一個民喺度打緊，佢哋3個民喺度守緊呢個東關。希望就真係打得穿啦！幾難打㗎呢度，因為大家其實根本上本身都係勢均力敵㗎。依家仲要我哋係一個民打緊3個民嘅駐守喎，佢哋仲要係城入面嗰啲係會自動回傷兵，我哋係冇得自動回傷兵。我哋嘅難度，攻方嘅難度永遠都係大少少啊！依家睇啦，睇下究竟得唔得啦。好緊張啊！58分啊！打走晒啲駐守同埋使到佢哋調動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淨係喺度不停咁使調動，就睇下可唔可以將佢哋嗰邊嗰個鬥志消磨到落去，咁令到我哋可以係有一波係比較多人啲嘅。希望另外兩個民係真係派人嚟啦，有一波係多人啲嘅，咁可以真正攻到城。因為我已經準備咗啲4-5隊喺後面係諗住掩護啲車，用車去拆佢哋㗎啦，基本上都會。呢波非常關鍵啊！呢波真係掌板鴨就有人已經忍唔住要率先上去送啦，因為佢唔壓秒咧，就真係等於送㗎啦，基本上。58分、59分，我哋嘅攻擊線係仍然係保持到啊！一大堆人係湧緊上去啊！我哋係保持到個人數嘅。呢邊咧就要睇佢哋啦，因為駐守就多數都唔係神騎嚟嘅，我相信係。因為神騎嗰啲人可以匿喺個關入面嘅，我相信係有好多保駐守嘅都會唔係淨係神騎，應該係佢哋其他嗰啲民嚟嘅。30秒啦，要出攻擊信號啦。
唉，睇呢波啊嗱，我哋係人強馬壯。都仍然主要都係我哋民嘅啫，其他嗰兩個民都係始終都係個行動已經係好低，都係觀眾多㗎啦。嗱，開始啲連戰開始出嚟啦。其實佢哋駐守緊嘅人，亦都兵力都唔係真係好強橫啊。嗱，都係我哋藍色嘅連戰咧，著得比較非常多嘅。嗱，都係我哋藍色嘅連戰，係不停咁開始係藍色嘅連戰啊！嗱，佢哋紅色都有，但係少我哋啲。我哋係佔緊優嘅啦。哇係，好多打平咗喎。好，我隊黃忠公重傷咗啦。咦，我連僚機都係打平緊，回一回城先，冇咁傷。我太少資源啦。好，我仲有一隊軍團可以出嘅。呢隊軍團應該頭先打咗唔錯嘅成績啊！我相信。嗱，我哋啲連村仲係不停咁出現㗎啦，我哋都仍然係仲有大量嘅人士係湧緊過去嘅。佢哋呢邊就已經係守軍都已經掂到守軍啦，即係依家又係開始預備係去使佢哋啲調動㗎啦。咁啊，要嗱嗱聲，要嗱嗱聲，哇係！要嗱嗱聲出多隊軍團出嚟先得啦。因為我仲有一隊軍團可以出嘅，雖然得4隊，都冇咩問題。先做傷害啦，隊波呢隊軍團，孫權手底啦。呢個調一調先，咁樣個威力大啲。好嗱，我哋睇鬥志啦，我哋去緊嘅線都仍然係嗱，去緊嘅隊友都仍然係多嘅，仍然係好多隊友去緊嘅。呢一波我相信係會對佢哋造成非常重嘅重擊啊！呢一波要繼續去啊，鼓勵大家繼續上啊！仍然都係我哋佢哋冇駐守啦，基本上依家係使緊調動，同埋佢哋係慢慢嚟補緊嗰啲人嚟嘅。但係佢哋補嘅人已經係唔係多㗎啦，已經佢哋補上嘅人真係唔多㗎啦。盡上對面很少補給啦，很少補給了。以我哋呢度嗰個人數，應該係一定可以壓到佢嘅呢個。盡上，他們沒補給了。如果冇估錯，係應該可以攻城中嘅呢一陣。呢一陣我哋仲有大量嘅人湧緊過嚟，我哋應該係可以做到攻城中嘅。仲有啊，我哋仲有好多人湧緊上嚟啊！呢一陣就算唔係攻城中，都一定重傷佢哋㗎啦！呢一陣，哇！啲連村，我哋呢邊好多連村出現啊！我仲有不停有人湧緊上啊！嗱，呢一陣個攻勢，我哋真係強勁好多啊！呢一陣已經開始有明顯嘅差距啦。應該係攻到城㗎咯喎！如果咁睇就點解冇顯示到嘅呢？睇下先。
佢哋已經冇人想咁滯噶啦喎，我哋仲係打緊調動啊！我軍團仲有分零鐘行到啊！我呢個得4隊嘅軍團，仲要唔係非常頂級，但係呢一波肯定係將佢哋做咗非常重嘅重擊㗎啦！呢一波之後嗰一波就一定係再大啲差距，哇！仲係不停出現連穿啦！哇！我哋一定係喺度使緊調動㗎啦！呢一下就呢個唔使講㗎啦，一定係使緊調動㗎啦！哇！全部都係我哋藍色嘅連戰，哇！全部藍色連戰啊！真係要湧上去啊！真係大家要攞連穿，就係趁而家機會。哇！呢個曹操就嚟天下無雙啦！呢隊富貴騎都5戰啦，5次啦，富貴騎都。佢哋只係寥寥幾隊補上嚟去擋㗎咋，依家我哋呢一陣係絕對將佢哋重擊咗㗎啦！呢一陣就算打唔到攻城，我都將佢非常非常之重擊㗎啦，肯定係。我哋再補一波滿嘅人，就應該一定係可以攻緊城㗎啦。攻唔攻得下呢，就另一件事。哇！嗱，軍團都打出咗唔錯嘅成績啊！軍團都得4隊，得4隊都有連穿啊！打出咗唔錯嘅成績啊！冇啦，我軍團冇㗎啦，依家集中幫手 mon 一 mon 呢個戰場呢個情況。依家隊就唔多啦，依家集中使佢哋嘅啫。給他們下一波要近少少先得喎。給他們嚴重重傷了。能使繼續上去使，下一波啱啱呢一波係4點，下一波唔可以太咩，唔可以太遠啦。15點5點鐘5點半，下一波5點半。我哋差唔多啦，呢一波差唔多啲人都用盡啦，下一波5點半就啱啦，真係使到佢哋好盡㗎啦呢一波。嗱，佢哋依家先至開始有翻啲人上嚟駐守，係擒青咁上嚟駐守。吊詭啊！佢哋而家要用吊詭嘅人去駐守啦，已經係要再請外援過嚟頂啦，佢哋。呢波真係重擊咗啊！呢一波，叫佢哋全力回補先。全力回補17.30應該見到成果，應該有成果。有啊，我哋仲繼續連穿緊㗎。好，呢個錄影即刻上載先。呢個錄影依家上載先。下一波係5點半啦，我哋
今次所有嘅嚴肅嘅全力出擊，我都會錄影咗之後，即刻放上 YouTube 俾咁多位大大可以重溫翻我哋呢個停戰前嘅激戰。拜拜，拜拜。